今日維修呢一部係咩啊？呢個叫唔知乜嘢，我哋叫魚保係咪？睇下先。呢個係佢嘅線路結構頭，線路結構頭裏邊顯示嘅，睇下先啊！而家呢個線路頭裏面嘅部件就冇壞。講佢今日嘅問題就係呢度呢個部件，呢個部件出咗問題。講轉頭要換咗呢個部分俾佢睇睇 O 唔 OK 先。呢個係佢嘅主板，呢隻主板係屬於步震嘅。佢嘅入水方式好特別嘅，係一少少咁樣去加嘅。講呢個部分係應該控制嗰個發熱線嘅。呢個變壓係將220變成幾多伏啊？睇下先，220變11伏。我電壓都好奇怪，去到11伏。呢條就係發熱線，帶有3個頭嘅，唔係叫隻球啦，叫乜嘢？呢隻好似副二保係嘛？好似叫副二保啊，二保係嘛？二副保冇顯示。OK 啦，講維修電器，再問電器維修，你身邊嘅專業電器維修專家。我哋主要都係做電器維修，除咗電器以外嘅嘢，基本上我哋都唔整。係啦，所以有電器嘅問題可以直接聯繫我哋。